有病嘅啫。其實講真嗰句，阿叔，你真係有病啊！話俾你聽，我忍無可忍嘅就話俾你聽。哦，你認為話係咁，你就 OK 啦，得啦。唔係嗱，你咁樣講就唔得啦，你要講服人哋先得噶。最起碼你話你講服你老婆，你要講服人哋先得噶。依家你就係咁樣，各方面又綁架人哋，唔俾人哋走。你依家就係咁嘅意思啦。人哋俾命同你行，嗱阿叔，我同你講，其實真係嘅，做人你要心理冇咁變態咯，真係㗎。我啱啱同你講個事，嗰個故事係真㗎。你搜翻人嚟講，我唔知以前嗰個節目叫咩節目嚟㗎。嗰個當事人啊，你等下一針見血，呢個當事人入過我直播間嘅。我係一模一樣㗎，我話俾你聽。我好憎你呢啲人，成日都好似講到自己好好人咁樣，但係你句句話都喺度語言暴力緊人哋。你話你冇做過，但係你嘅語言行為就係做緊咁樣嘅嘢。你話俾佢知，我覺得你真係嘅，真係作為女人啊嗱，我唔係好偏激嘅嗱，我想同你講啦嗱，我唔係偏幫你老婆，佢生咗4個細佬哥，佢10月懷胎，佢武功都有勞，係咪先？幾個細佬哥都係佢湊大嘅，咁你話佢唔啱嘅，你哋唔使翻嚟見啲細佬哥啦。咁點解呢？咁佢冇權見嘅，佢唔可以見嘅。嗱，依家你同埋我發生咗矛盾之後，你肯定你就冇翻嚟探佢嗰啲細路哥噶啦，肯定冇。我點解唔翻嚟呢？我可以翻嚟噶，我同你唔啱啫，我同啲細佬哥唔係唔啱噶嘛。但你教壞啲細佬哥喎，你咁樣嘅思想。係人哋陀㗎，係人哋細細個嘅時候係人哋養㗎，係人哋喺屋企照顧佢嘅小朋友。第一係佢生嘅，第二係佢照顧㗎。叫你照顧幾個小朋友，你情願出去打工啊，叔。咩叫你？而且你嗰個仔啊，幫你養便宜仔養咗咁多年，你其實你有冇心嘅？你有冇良心嘅啫？其實講真嗰個，人哋幫你養便宜仔養咗咁多年啫，你個大仔都唔係佢嘅。咁我個大仔係佢養㗎，咁佢都冇錢自己養自己㗎啦喎。你嗰個大仔同我1毫子血緣關係都冇㗎，人哋幫你養便宜仔，你聽得明未啊？哦，明白，即係等於佢做後媽咯。咩等於啊？就係佢直情就係後媽。係啊。佢對你個仔唔好咩？好啊。佢唔知係咪羅定啲人係咁樣噶，同佢一樣噶。上次嗰個我睇嗰個電視採訪節目，基本上同佢個一模一樣噶。唔係噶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一針見血羅定好多人都係好嘅，只係呢個哥哥有問題嘅啫。我發覺你嘅思想有問題喎，人哋話你就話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唔啱啊，我唔着啊，之後我哋話你又反駁翻話唔係咁嘅，實際上唔係咁，但係你就係咁樣嘅人。睇得我就係。你講嘢，倒數第一咪。你呢個人真係好矛盾。其實依家咧係新生社會嚟噶啦，你以前嗰種壓迫人哋嗰種咁嘅思想係嘛？好似個咩順德嗰個咩風笑咁啊！我啱啱又睇到嗰啲直播間啲人啦，喺其他直播間又鬧我嘅喎，我又覺得佢黐孖筋嘅喎。嗱，呢個咧唔係話點樣噶啦，因為咧我哋指定係某人，唔係所有人啊。真係嘅喎。咁嗱，你發表你嘅意見嗱，大家憑良心講句，你替弱者去諗係嘛？你替弱者去諗，咁你得罪咗都係得罪個惡人啫。咁我冇得罪佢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喺你直播間你刷屏鬧我2句就算啦，仲喺第2個直播間鬧我，啱啱睇到一條嗰個人哋係咁樣講嘅。一黐孖筋嘅嗰啲人惡成咁嘅鬼樣。嗱唔係，我哋只係特定指某人啦，我哋唔係話，因為呢個世界上咧好多有好人啊、差人嘅，我哋而家只係先講呢個大叔先講呢個大叔。目前我之前就聽咁，按照我嘅理解咧，就係你老婆一直湊住4個仔女，咁然後咧，我記得冇錯係你俾200蚊生活費俾佢啊，200蚊養少個4個小朋友點養啊？你仲要話咩老婆冇貼錢俾家庭，佢有咩時間出去打工，有乜時間去幫補家庭啊？你仲要喺度講呢講路咁喺度講你老婆，所以話佢同我結婚18年，佢都未攞過錢出屋企，你話正正係得閒出去打工攞錢翻屋企，又要湊小朋友，又要做後底乸。你阿媽邊個係你？你快啲覆！有人懂你個老婆嘅，喂，係咪你啊？你第幾咪啊？我唔知道你第幾咪喎。你第幾咪？你快啲覆我。我換咗上去啊，應該唔係我吧？你講下。我唔識佢老婆嘅。你唔識佢老婆嘅，到底邊個識佢老婆嘅咧？有個識佢老婆嘅連珠上嚟。我忍咗佢今日第3日上嚟，我忍唔住啊！小月。喂，係咪你倒數第1咪嘅？倒數第1咪啊！你出聲先得噶。唔係佢倒數第1咪嘅，我 cut 咗佢先，我連一個上嚟。哇，哥哥，我上嚟。係咪你倒數第1咪？等等先，倒數第1咪係咪你？
唔係我啊，小燕姐姐，我唔識佢哋㗎。你唔識佢哋嘅？你練咗上咪未啊？你咁都唔識啊，大姐姐？你哋講啊！阿叔，你仲要咁樣樣？你同你個小朋友話係媽媽唔要你，唔係爸爸唔要你，你邊有你咁教小朋友㗎？佢仲話冇阿叔啊教。阿叔，嗱，係我同你計翻條數。你既然話你老婆冇賺到錢翻屋企，好，我同你計翻條數。你如果話你老婆冇權去見啲仔女嘅，得，我當佢係代乜乜人，即係幫你生嘅。依家喺出面生一個就要俾20萬，佢同你生咗3個，你要俾翻60個 W 佢。嗱，呢度係其一，因為嗰幾個仔女已經出咗世噶啦。你話佢冇權見啊嘛，冇權見即係唔係佢個仔女啦，係你噶嘛，咁你自己攬埋佢啦。一個20個 W，3個60個 W， 仲有依家喺出面請一個全日照顧嘅保姆，5000蚊一個月，一年呢就6萬，6萬蚊呢，佢同你照顧咗幾多年？你當佢一個係打工嘅保姆，因為你從來都冇錢到佢手，有錢到佢手呢都係得嗰幾百蚊。你自己出去做嘢賺錢，你已經脫離咗嗰個家庭，剩低佢一個女人喺度湊嗰頭家。24小時嘅保姆依家係5000蚊一個月，佢同你帶咗幾多年？你照翻條數，你呢度起碼要俾成20萬俾佢，3個仔女60萬，20年嗱，保姆費20萬，你呢度我淨係同你計數，你都要賠80萬俾佢。你憑乜嘢話佢冇權見啲仔女？就算去驗 DNA， 啲仔女都同佢有血緣關係噶。你憑乜嘢話佢冇權見？憑乜嘢？法律上係咪唔俾？你自己失敗，你自己婚姻失敗，你自己生意失敗，你攞嗰啲嘢發泄喺啲仔女度，然之後咧教唆啲仔女去遠離佢老母，有咁樣去報復個老婆嘅咩？咁我邊度得教？咁你講嘢又唔啱啦。嗱，我仲有一樣嘢我想同你講嘅，一個女人佢又要陀 BB， 佢又要帶 BB， 你有本事嘅，你唔好要你老婆生啊嘛，你做咩要搞大佢個肚啊？你搞大佢個肚，佢又要生，佢生咗佢又要照顧，佢又要坐月又要照顧又要帶，你有本事你做咩要搞大佢個肚？你唔好俾佢，你唔好俾佢生啊嘛，你淨係等佢帶住你嗰個前妻嘅便宜仔咪得咯？你點解要佢生咁多個？佢唔生咁多個嘅情況下，佢就有能力出去搵錢，有能力出去賺。有能力出去養好頭家，唔使淨係依靠你。你做咩要人生？憑乜嘢？講到大條道理，你真係白嫖個老婆幾廿年，白嫖個老婆同你生埋幾個仔女，仲要教唆個仔女同呢個阿媽唔好，有你咁樣做人老公嘅咩？你自己生意失敗，你自己個事業唔得，你走咗出去做嘢。1年都唔返嚟嗰2次，啲仔女發燒又好，感冒又好，成長又好，營養又好，個老母又要做醫護人員，又要做營養師，又要做老師，教埋啲仔女讀書返學，一兼幾職，你淨係一個拍屁股，你出去做嘢，你出去賺錢，咁我同你生咗咁多個仔女，又同你照顧埋前妻個仔女，你賺錢返嚟起好間屋俾啲仔女住，俾我哋住，俾你自己住，呢啲唔係應份嘅咩？呢啲唔係應該嘅咩？係咪有病嘅啫？其實講真嗰句，阿叔，你真係有病啊！話俾你聽，我忍無可忍嘅就話俾你聽。哦，你認為話係咁，你就 OK 啦，得啦。唔係嗱，你咁樣講就唔得啦，你要講服人哋先得噶。最起碼你話你講服你老婆，你要講服人哋先得噶。依家你就係咁樣，各方面又綁架人哋，唔俾人哋走。你依家就係咁嘅意思啦。人哋俾命同你行，嗱，阿叔，我同你講，其實真係嘅，做人你要心理冇咁變態咯，真係㗎。我啱啱同你講個事，嗰個故事係真㗎。你搜翻人嚟講，我唔知以前嗰個節目叫咩節目嚟㗎。嗰個當事人啊，你等下一針見血，呢個當事人入過我直播間嘅。我係一模一樣㗎，我話俾你聽。基本上我好憎你呢啲人，成日都好似講到自己好好人咁樣，但係你句句話都喺度語言暴力緊人哋。你話你冇做過，但係你嘅語言行為就係做緊咁樣嘅嘢。你話俾佢知，我覺得你真係嘅，真係作為女人啊嗱，我唔係好偏激嘅嗱，我想同你講啦嗱，我唔係邊幫你老婆，佢生咗4個細佬哥，佢10月懷胎，佢武功都有勞，係咪先？幾個細佬哥都係佢湊大嘅，咁你話佢唔啱嘅，佢冇你哋唔使翻嚟見啲細佬哥啦。咁點解呢？咁佢冇權嘅，佢唔可以見嘅。嗱，依家
你同埋我發生咗矛盾之後，你肯定你就冇翻嚟探佢嗰啲細路哥噶啦，肯定我冇點解唔有。翻嚟呢？我可以翻嚟噶，我同你唔啱啫，我同啲細佬哥唔係唔啱噶嘛。但你教壞啲細佬哥喎，你咁樣嘅思想係人。哋陀㗎，係人哋我冇教過係人哋細細個嘅時候係人哋養㗎，係人哋喺屋企照顧佢嘅小朋友。第一係佢生嘅，第二係佢照顧㗎。叫你照顧幾個小朋友，你情願出去打工啊，叔。咩叫而且你冇你嗰個仔啊，幫你養便宜咯？仔養咗咁多年，你其實你有冇心嘅？你有冇良心嘅啫？其實講真嗰個人哋幫你養便宜仔養咗咁多年啫，你個大仔都唔係佢嘅。咁我個大仔係佢養㗎，咁佢都冇錢自己養自己㗎啦你嗰喎。個大仔同我一毫子血緣關係都冇㗎，人哋幫你養便宜仔，你聽得明未啊？哦，明白，即係等於佢做後媽咯。咩等於啊？就係佢直情就係後媽，係啊，佢對你個仔唔好咩？好啊，佢唔知係咪羅定啲人係咁樣㗎，同佢一樣㗎。上次嗰個我睇嗰個電視採訪節目，基本上同佢個一模一樣㗎。唔係㗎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一針見血羅定好多人都係好嘅，只係呢個哥哥有問題嘅啫。我發覺你嘅思想有問題喎。人哋話你就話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唔啱啊，我唔着啊。然之後我哋話你又反駁翻話唔係咁嘅，實際上唔係咁，但係你就係咁樣嘅人。睇得我就係啊，你講嘢，你講嘢，倒數第一咪你。嘅人真係好矛盾。其實依家咧係新生社會嚟㗎啦，你以前嗰種壓迫人哋嗰種咁嘅思想係嘛？好似個咩順德嗰個咩風少咁啊！我啱啱又睇到嗰啲直播間啲人啦，喺其他直播間又鬧我嘅喎，我又覺得佢芝麻筋嘅喎。嗱，呢個咧唔係話點樣噶啦，因為咧我哋指定係某人，嗱，我又冇唔係所有人得罪佢啊喎，。真係嘅喎。咁嗱，你發表你嘅意見嗱，大家憑良心講句，你替弱者去諗係嘛？你替弱者去諗，咁你得罪咗嗰都係得罪個惡人啫。咁我冇得罪佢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喺你直播間你刷屏鬧我兩句就算啦，仲喺第二個直播間鬧我，啱啱睇到一條嗰個人哋係咁樣講嘅。一黐孖筋嘅嗰啲人惡成咁嘅鬼樣。嗱，唔係，我哋咧，我哋只係特定指某人啦，我哋唔係話，因為呢個世界上咧好多有好人啊、差人嘅，我哋而家只係先講呢個大叔先講呢個大叔。目前我之前就聽咁，按照我嘅理解咧，就係你老婆一直湊住4個仔女，咁然後咧，我記得冇錯係你俾200蚊生活費俾佢啊，200蚊養少個4個小朋友點養啊？你仲要話咩老婆冇貼錢俾家庭，佢有咩時間出去打工，有乜時間去幫補家庭啊？你仲要喺度講呢講路咁喺度講你老婆，所以話佢同我結婚18年，佢都未攞過錢出屋企。你話正正係邊度得閒出去打工攞錢翻屋企，又要湊小朋友，又要做後底乸。你阿媽邊個係你？你快啲覆！有人懂你個老婆嘅，喂，係咪你啊？你第幾咪啊？我唔知道你第幾咪喎。你第幾咪？你快啲覆我。我換咗上去啊，應該唔係我吧？你講下。我唔識佢老婆嘅。你唔識佢老婆嘅，到底邊個識佢老婆嘅咧？有個識佢老婆嘅連接上嚟。我忍咗佢今日第3日上嚟，我喂忍唔住啊！小月，喂，係咪你倒數第一咪嘅？倒數第一咪啊！你出聲先得噶。唔係佢倒數第一咪嘅，我 cut 咗佢先，我連一個上嚟。哇哥哥，我上嚟係咪你倒數第一咪？等等先，倒數第一咪係咪你？唔係我啊，小燕姐姐，我唔識佢哋噶。你唔識佢哋嘅？你連咗上咪未啊？你咁都唔識啊，大姐姐。你哋講啊！阿叔，你仲要咁樣樣？你同你個小朋友話係媽媽唔要你，唔係爸爸唔要你，你邊有你咁教小朋友噶？佢仲話冇阿叔啊，阿叔，嗱，係我同你計翻條數。你既然話你老婆冇賺到錢翻屋企，好，我同你計翻條數。你如果話你老婆冇權去見啲仔女嘅，得，我當佢係代乜乜人，即係幫你生嘅。依家喺出面生一個就要俾20萬，佢同你生咗3個，你要俾翻60個 W 佢。嗱，呢度係其一，因為嗰幾個仔女已經出咗世噶啦。你話佢冇權見啫嘛，冇權見即係唔係佢個仔女啦，係你噶嘛。咁你自己攬埋佢啦，一個20個 W，3個60個 W， 仲有依家喺出面請一個全日照顧嘅保姆，5000蚊一個月，一年呢就6萬蚊呢，佢同你照顧咗幾多年？你當佢一個係打工嘅保姆，因為你從來都冇錢到佢手，
有錢到佢手咧都係得嗰幾百蚊。你自己出去做嘢賺錢，你已經脫離咗嗰個家庭，剩低佢一個女人喺度湊嗰頭家。24小時嘅保姆依家係5000蚊一個月，佢同你帶咗幾多年？你照翻條數，你呢度起碼要俾成20萬俾佢，3個仔女60萬，20年嗱保姆費20萬，你呢度我淨係同你計數，你都要賠80萬俾佢。你憑乜嘢話佢冇權見啲仔女？就算去驗 DNA， 啲仔女都同佢有血緣關係噶。你憑乜嘢話佢冇權見？憑乜嘢？法律上係咪唔俾？你自己失敗，你自己婚姻失敗，你自己生意失敗，你攞嗰啲嘢發泄喺啲仔女度，然之後咧教唆啲仔女去遠離佢老母，有咁樣去報復個老婆嘅咩？咁我邊度得教？咁你講嘢又唔啱啦。嗱，我仲有一樣嘢我想同你講嘅，一個女人佢又要陀 B B， 佢又要帶 B B， 你有本事嘅，你唔好要你老婆生啊嘛，你做咩要搞大佢個肚啊？你搞大佢個肚，佢又要生，佢生咗佢又要照顧，佢又要坐月又要照顧又要帶，你有本事你做咩要搞大佢個肚？你唔好俾佢，你唔好俾佢生啊嘛，你淨係等佢帶住你嗰個前妻嘅便宜仔咪得咯？你點解要佢生咁多個？佢唔生咁多個嘅情況下，佢就有能力出去搵錢，有能力出去賺。有能力出去養好頭家，唔使淨係依靠你。你做咩要人生？憑乜嘢？講到大條道理，你真係白嫖個老婆幾廿年，白嫖個老婆同你生埋幾個仔女，仲要教唆個仔女同呢個阿媽唔好，有你咁樣做人老公嘅咩？你自己生意失敗，你自己個事業唔得，你走咗出去做嘢。1年都唔翻嚟嗰2次，啲仔女發燒又好，感冒又好，成長又好，營養又好，個老母又要做醫護人員，又要做營養師，又要做老師，教埋啲仔女讀書翻學，一兼幾職，你淨係一個拍屁股，你出去做嘢，你出去賺錢，咁我同你生咗咁多個仔女，又同你照顧埋前妻個仔女，你賺錢翻嚟起好間屋俾啲仔女住，俾我哋住，俾你自己住，呢啲唔係應份嘅咩？呢啲唔係應